如果覺得綠色太張揚唔合適，又想要一份有份量嘅貴氣，今日嘅呢啲小米珠可能係你一直揾嘅。點解咁多人而家仲中意黃翡？黃色咧本身就係土地嘅顏色，係麥穗嘅顏色，亦即係豐收嘅顏色。幾千年嘅農耕文化，令到中國人咧將最深嘅感情都俾咗黃色。喺易經裏邊就講到五行之中，土居中位。金木水火都要靠土嚟承載，所以黃色佢係皇權嘅顏色，係民間嘅顏色。呢種尊貴咧唔係邊個定嘅，係天地人幾千年中國人磨合出嚟嘅共識。佢係一種次生色，係翡翠原石形成之後埋喺地底或者河床裏邊，含鐵嘅礦物質溶液沿住佢嘅顆粒間隙慢慢咁滲入去，經過漫長嘅風化啦、氧化先染出嘅呢一層黃。所以你睇咧，市場上嘅黃翡好多，但係真正靚嘅黃翡極少，大部分嘅都係發暗啦、底子粗、能夠冰透嘅，其實冇1/10嘅。黃翡一直俾人哋都係一種低調貴氣，呢種貴氣就好符合東方人嘅審美。佢唔搶眼，但係好沉穩；唔喧嘩，但係好襟睇。更難得咧，佢就好似做成一串串嘅呢啲珠啦。好多人以為珠係邊角料做嘅，恰恰相反，佢係成塊嘅板料，將佢最靚嘅顏色一粒粒咁溝出嚟嘅。佢係最好料嘅。我手上嘅呢一批黃料，每一粒都係冰底起膠。黃翡本身就唔多，但佢能夠一粒粒均勻穿成一條，就非常之稀有。靚嘅黃色佢好漸變，係咪就好似我哋睇到秋天嘅銀杏，或者係我哋熬嘅嗰個老湯咁樣，俾你一種好溫暖、好沉穩。如果你身邊有朋友中意黃翡或者稀土嘅，不妨將我呢條視頻分享俾佢。關注錢錢請翡翠，唔踩坑。